Andrea， 第3個今日呢個開始砌就唔難啦，不過有 challenge 係嘛？係咩啊？個 program 咯，調嚟調去咯。OK， 好，咁你砌緊乜嘢今日呢個？呢個係一個 car 咯，所以咁樣你整咗個 program 係會點樣㗎？解釋俾我聽啊，跟住然之後試俾我睇啊。如果即係譬如佢而家停咗啦，咁如果我 play 佢嗰陣時咧，佢呢個 motion sensor 咧 sense 到我喐嘅話咧，佢就會行咯。OK。跟住就會 repeat，我就一路喐我。OK。我隻手喺前面咯。好，試俾我睇啊。你等緊我，咁樣我喐一喐，佢就會行少少。我喐一喐，佢又會行少少咁咯。OK。Good job。行好少啫佢。係咪一次過就可以即刻搞掂個 program 啊？第2次都玩咗。都好叻啦，第2次。Good， 好啦，咁啊，下個禮拜砌嗰樣嘢就好大嚿噶啦，有難度開始。真係好大嚿。係好大，下次你砌嗰個叫 Butterfly 啦，你差唔多用晒 pieces 㗎啦。梗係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